盤咧就係只需要25分鐘嘅啫，櫃啊都係已經全部幫你整好晒㗎啦。個單位咧計落嚟 total 係54萬左右嘅，總價53萬，可以喺坦洲買低大3房單位，而且帶埋精裝修，樓下仲有直通巴可以送你返到澳門、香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卓信接安家頻道》，我係主持人 Suki。呢期咧就同大家嚟到咗中山坦洲嘅朗斯新城呢邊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我哋而家賣緊嘅價錢係6700蚊一平方喎。你真係喺成個坦洲都揾唔到呢個價錢嘅一個小區樓盤啦。咁如果係我哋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嘅錦繡國際花城咧，咁佢嗰邊都賣緊要一個7-8千蚊一平方嘅先可以買得到。咁我哋朗斯新城呢邊係賣緊6700，咁係帶埋精裝修俾大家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門口就係一條坦洲大道啦。咁呢條坦洲大道咧，預計係25年嘅10月份係可以通車㗎。咁到時候我哋香港嘅街坊啦，如果係過到係嚟我哋呢個樓盤咧，就係只需要25分鐘嘅啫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樓下仲有一個直通車可以送你返到香港同埋澳門嘅。咁我哋呢個樓盤而家現時咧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係確實冇乜配套嘅，因為樓下咧仲喺度招商緊，咁仲喺度招商緊，咁佢幾時會有商場，即係有嗰啲商家入住咧？其實我都唔係太清楚，咁應該就唔會咁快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有車嘅朋友仔會更加方便啲，因為我哋從呢邊揸車去到山姆啦，包括係呢個優越城啦，去到優越城係15分鐘嘅車程。咁如果係去到山姆嘅話咧，就要20分鐘嘅。咁如果係想返到去南屏嘅一個華發商都啦，亦都係需要20零分鐘嘅。咁確實係離商場有啲距離。咁但係喺呢邊買餸嘅話咧，可以去到古鎮嗰邊，咁大概揸車大概7-8分鐘咧，就嗰邊就有啲嘢食啦，同埋有啲街可以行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咁冇樓盤係10全10美噶嘛。咁我哋呢個價錢係確實係非常之吸引人嘅。咁因為佢依家賣緊咧就係6700嘅一個價錢啦。咁我哋呢度而家賣緊嘅面積咧係有79平方、89平方、109平方同埋119平方呢4個面積嘅。咁樣都係3房同埋4房為主。咁我哋依家賣緊係1棟同埋2棟。咁你可以見到佢依家嘅呢個工程啦，其實都已經係起得差唔多，準備要封頂噶啦。咁呢邊就係1棟。咁我手指個地方係1棟，嗰邊係2棟嘅。咁都係2梯4房，冇錯啦。咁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。咁我哋直接咧就上到去示範單位，再同大家介紹翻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啦。咁其實可以見到我哋呢邊佢係2梯4房嘅。咁我哋依家同大家介紹翻嘅就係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一個 floor plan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直接入嚟示範單位睇睇。嗱，首先入到嚟左手邊呢個門啊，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到時候咧都係由呢個指紋密碼鎖俾到大家。咁入到嚟睇翻我右手邊嘅呢個玄關位置啦。咁到時候咧佢呢度應該係冇嘅。咁下一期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交樓標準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呢種櫃，都可以自己再去定做翻嘅。咁呢度就係擺啲鞋啦。咁包括係下邊可以擺你啲拖鞋啊之類啲嘢。咁你平時出門咧就喺呢度換鞋。咁就拖鞋就直接擺喺下邊啦，或者係掃地機器人都可以擺喺下邊，就比較方便嘅。咁你啲鎖匙啊、啲噼里啪啦啲嘢就可以全部擺喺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咁入到嚟咧，佢係一個餐客一體嘅一個 design 嚟嘅。咁最傳統、最唔容易過時噶啦。咁入到嚟呢邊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。今日睇樓嘅人都比較多嘅。咁我哋餐台呢度嘅設計咧，就係呢種奶油嘅一個風格啦，就比較多嘅現代人可以接受到一種現代風格。咁呢邊係擺張4人台，咁望翻我哋廚房嘅位置。咁廚房呢度係做咗一個 L 字形嘅設計嘅。咁佢分區係比較好。咁你喺呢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雙星盤嘅一個設計。喺呢邊洗嘢、拎水，喺呢邊切菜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煮嘢食嘅。
係啦，到時候交樓嘅3件套一樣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咁同埋包括上邊啲櫃啊，都係已經全部幫你整好晒㗎啦，係啦。我睇下呢度先。呢個係一個消毒碗櫃。咁出邊呢度仲帶一個露台嘅，呢個生活露台。其實呢個位置都唔算話特別細。咁啊喺呢度打翻一個洗手盆喺呢邊啦。咁上邊咧就整翻個櫃，下邊就擺你嘅洗衣機、烘乾機。咁喺呢度晾衫。咁啊我哋嘅景觀陽台咧就完全係攞嚟享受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感受得到啦。其實如果你嚟到現場，企喺呢度，其實你打開呢個窗啊，已經係好斜風㗎啦。幫佢關下。咁我哋客廳呢邊佢係有3.2米嘅一個開間，咁你平時坐喺呢度睇電視嘅話咧，都係比較舒服嘅一個距離嚟嘅。即係如果係比較好嘅一啲銷售咧，你去買電視嘅話咧，佢其實會推薦翻呢個 size 會比較啱。即係呢個距離嘅一個電視嘅尺寸俾到你嘅，即係唔係話越大嘅電視咧，你坐喺呢個空間睇得就越好咯。咁啊，你3.2米大概係配一個70寸或者係85寸嘅電視就已經係足夠㗎啦。咁我哋呢度係一個陽台嘅位置係啦，其實如果你可以好似佢咁樣一個設計，就係到時候封埋窗，咁呢度嘅採光啊都係唔錯嘅。你可以見到我呢度係依家係關埋晒窗噶嘛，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係唔開燈，我哋依家係低樓層，咁佢其實呢個光線都係會有嘅。咁啊，到時候你度都可以設計翻一個而家最流行嘅一個拱門嘅一個設計，自己再去砌翻，我覺得呢個設計都係非常之唔錯。我哋睇翻休息空間啦。咁休息空間係做3間房，首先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先。洗手間呢度係有乾濕分離嘅一個企缸呢個位置喺度嘅，窗都幫你做埋咗，方便你通風啦。咁包括係我哋呢個洗手盆，包括係呢個馬桶嘅位置都係到時候都係有嘅。咁佢係精裝修交樓，咁佢呢個標準我覺得還都算係 OK 啦，因為你計翻落嚟6000零蚊一平方，你其實就裝修佢呢個價錢應該係1000零蚊嘅標準，我覺得都算係差唔多係咁樣噶啦。咁啊，第一間房，咁入到嚟我哋第一間房咧，你可以見到佢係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位置，整咗個榻榻米喺呢度嘅，咁令到我哋呢邊成一個可以活動嘅區域咧係大咗嘅。即係你呢度唔會話覺得好逼，咁呢度整翻書台啦，咁包括係我哋細路仔啲衫啊，可以擺喺呢度後邊嘅，呢個位置，咁喺呢度休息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俾佢喺呢度玩啦。嗱，我哋睇翻第2間房，呢個係一個陽光房改造嘅，佢係比較細，咁啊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咁樣去用啦。好似佢咁樣嘅設計就整咗一個，哇！呢度全部都係啲香水擺喺度喎，咁啊應該係一個調香室，我覺得應該係啦。咁你中意香水啊，或者係你中意啲手辦啊嘅話咧，可以喺呢度整翻一個你嘅收藏空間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唔錯嘅。咁啊睇翻我哋嘅主人套間啦，咁我哋主人套間咧，其實佢呢個空間我覺得都算係比較 OK， 咁擺翻張呢個 king size 嘅大床都做到3邊落床啦，咁包括仲有預留2個床頭櫃嘅位置，咁到時候就需要你自己去再打翻個衣櫃啦，因為啲衫就擺喺呢個位置。呢度就係我哋套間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咁呢度係整咗一個鑽石型嘅洗手間嘅呢個企缸嘅位置。咁啊，成個空間啦都算係比較大，同埋成個洗手間位置佢係比較方正嘅，係啦。睇下，我哋呢個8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，咁啊呢個單位咧計落嚟 total 係54萬左右嘅，咁佢首期咧8萬蚊就可以上車啦，咁月供咧大概係1700蚊、1800蚊左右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呢個單位仲係我覺得有少少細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跟住呢個鏡頭，我哋去睇睇大少少嘅一個單位。咁
咁啱先咧，同大家介紹咗89平方嘅3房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咗呢個108平方嘅4房2廳2衛。咁首先可以望翻我哋門口嘅呢個玄關位置啊，呢條走廊位咧係完全屬於你自己嘅。咁呢邊到時候可以擺翻個簡易嘅鞋櫃，擺喺出邊都冇人會理你嘅。咁入翻嚟睇翻咧，我右手邊呢個門咧係個交樓標準，啱先都有同大家介紹嘅。左手邊呢度佢係 set 咗一個玄關櫃喺呢邊，到時候呢啲鞋啊、啲嘢啊同埋啲鎖匙其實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嘅。今日睇樓啲人確實係有少少多。咁入到嚟嘅左手邊咧，咁到時候交樓標準就唔係好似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咁樣開放式嘅，佢係到時候會有牆體去交付到俾大家。咁如果你係想整翻呢種 open kitchen 嘅設計咧，都可以聯繫翻 Suki 幫你再去整翻做翻一個呢個設計嘅。咁我哋廚房對出呢個位置係有一間細房喺呢邊，咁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多功能式去用啦。咁呢邊係擺張1.2米嘅床喺度，全部靠牆拍埋晒嘅，係單邊落床。咁呢邊你可以整翻一個，其實作為兒童房都唔錯嘅呢個空間，我覺得。咁入到嚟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非常舒服，咁即係非常之闊落嘅一種感覺。咁啊呢度嘅一個開間啊，佢呢個牆啊係有5.5米嘅，係啦。咁到時候你梳化擺呢度又得，擺嗰邊又得，咁可以喺呢邊睇電視啦，整翻個100寸嘅電視都係比較舒服嘅，坐喺呢度。咁啊望翻我哋陽台啦，我哋陽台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係咩呢？佢真係好鬼死長，你喺度跑步完全都冇問題㗎。咁我覺得呢，佢呢度係有7米，好似有7.5米喎，係啦，7米幾嘅一個長度嘅。咁啊，我哋示範單位呢邊係做咗一個，呢邊係有一個櫃喺呢度，同埋可以喺度打個洗手盆啦。然之後下邊就擺一個洗衣機嘅位置。係啦，咁你到時候可以喺度整翻個門，然之後入邊咧就作為一個洗衣房去用都冇問題，或者如果你平時中意做運動嘅話，其實都可以擺啲健身器材擺喺呢個位置，咁啊曬下太陽，係啦。咁其實講翻我哋呢個樓盤咧，其實佢開發商係比較醒目嘅，因為其實你睇翻佢呢個 view 啊，我哋呢度佢係幫大家做咗一個落地窗嘅設計，但係交樓佢係陽台交付啦。咁呢度示範單位咧，佢係貼咗啲沙紙嘅，咁其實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啲村屋嘅景觀嚟嘅，咁就都算係比較醒目啦。咁同埋望翻我哋呢個2期一個園林。因為而家未起好啊，所以出邊全部都係啲爛地嚟嘅。咁啊，呢個位置佢係一個3段式嘅洗手間，喺呢邊沖涼，喺呢邊辦大事，喺呢度洗手，3段式嘅。呢邊係做一個書房位置，客廳對出係一個書房位置。睇翻你自己需求，需唔需要擺翻鋪床，然之後作為一個客房去用啦。咁第3間房，我覺得比較似長輩房多啲嘅。咁因為佢呢邊嘅一個擺設啦，包括佢呢度裝修，我覺得係非常適合去作為一個長輩房去用，係啦。咁望翻我哋主人套間，我哋主人套間嘅空間都算係比較大嘅。呢度擺張 king size 大床都做到3邊落床㗎，同埋我哋飄窗位置係全贈送到俾大家。咁可以見到我而家3樓嘅位置啦，依家下晝嘅3點鐘，其實佢嘅採光都算係比較唔錯嘅。呢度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咁啊到時候你都可以參考翻佢呢啲設計。呢度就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其實大差唔差。咁呢個單位佢 total 咧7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佢首期大概就10萬蚊左右。咁如果係想了解更加多關於呢個樓盤嘅資訊咧，可以持續 follow 翻我嘅 channel。幫我點翻 like， 撳翻個訂閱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